定有女人埋身嘅。任何一個國家呢，如果你係稍為點講啊，出名啲、有錢啲，係點樣女人埋身，你哋男人點樣去應付？有啲係忍唔住、受唔住誘惑，有啲呢就係我有老婆嘅，我要自己提醒自己。咁 so far 我唔知有冇啦，我又冇聽過，亦都冇話發現過啲咩。總言之，你翻嚟你做到你應該做嘅嘢，你 respect 我，咁呢個係我要嘅嘢咯。我真係落手落腳煮飯，一個禮拜煮4日5日噶，我唔係嗰啲咩闊太呢啲，成日用呢啲形容詞。有唔有錢我就唔知啦，我都係要過翻我自己咁嘅生活啦。你要有時候又聾又盲又啞，冇人嚟撳你鐘呢，你就唔好自己去開門。總言之，佢對你冇嘢，佢又唔係對你唔好，又唔係唔負責任。咁啊，你有啲嘢係唔應該知嘅，你咪唔好知啦。我話我so far我唔理，我嗰度自然咁生活。如果人哋踩到埋嚟，我亦都唔會唔還拖。咁就 OK 啦。我咁多年嚟都係咁過，我又冇人嚟撳我鐘，咁咪算咯。